嗱，2號黃永嘉 Jessica， 佢係吹牧童笛嘅短片，嗱佢有成100萬嘅點擊嘅。嗱 DNA 生成咧就話佢嘅性格誘人啦，咁但係佢就個睡眠量就偏低嘅，莫非係因為太大嘅動力喺度吹牧童笛？唔該晒陳浩 ，thank you。你好嚇，你好 Jessica，你好啊，恭喜晒你先嚇。恭喜晒先嚇。DNA 報告咧就話你性格宜人，好親民，而且咧你吹牧童笛嗰條片咧就好高點擊啦，亦都有萬幾個 like 啦。係，真係我都唔知係咪咁巧合咧。嚇？咁啱我呢度有支牧童笛喎。你又隨身攜帶一支牧童笛嘅喎。可唔可以即場俾10秒你表演下？希望幫我哋都增加下收視啊！可唔可以掌聲好唔好啊？係。Ready。好，希望今晚聽嘅時候唔會浸水船。冇事嘅。好，唔該晒 Jessica，thank you。我淨係聽幾粒音咧，我都聽得出4個字啦。係啦，保持水準。係，同埋好專一啊，份人係。冇錯，好緊要嘅。唔該晒 Jessica。Jessica，如果你吹牧童笛就咁高點擊啦，咁多人中意啦，你覺得你做咩其他表演咧，都一樣可以有咁好嘅成績咧？咁我諗其實雖然嗰個牧童笛我吹得唔係好好嘅，但係當好多人就笑咁，好希望 maybe I can be a comedian。哦，佢想做喜劇嘅演員。唔該晒 Jessica。Thank you Jessica。3號鄧凱文，佢想成為一位成功嘅演員，但係 DNA 報告咧就顯示佢嘅語言能力啦、EQ 啦同埋味覺嘅敏感度咧都好高喎。咁唔知佢答問題有能力高唔高咧 ？Aris 你好，思怡好。好啦，呢一條咧就係 DNA 嘅問題。咁咧 AI 咧就睇到咧你嘅 DNA 報告咧話你嘅味覺敏感度非常之高。咁AI 咧就出咗條問題問你：如果你嘅味覺可以分辨到人嘅味道，會係咩味道咧？嗱，不如簡單啲，我哋去分析我哋4位男司儀嘅味道啊，好唔好啊？好。好，我哋由陳浩講先啦。好啊，你覺得阿毛係咩味咧？我覺得係苦味啊，係啊。苦啊！因為佢成日飲咖啡啊嘛，所以咖啡都幾苦㗎，係。哦，佢飲嗰啲係靚咖啡。佢自己唔覺得咁講，佢唔係話嗰啲係苦，佢嗰啲係金苦。OK， 好啦，山聰咧？山聰我覺得佢係辣啊，因為佢好火辣。哦，佢好 sexy， 火辣 ，sexy hot 嗰隻係 OK。山聰 O 唔 OK？OK， 好啦，展鵬咧？展鵬我覺得佢係酸啦，好似酸梅糖一樣咁好食啊，係啊。酸又好似酸梅糖一樣咁好食。咁老蕭咧？老蕭我覺得係甜啊，因為佢同佢老婆都真係好 sweet 啊。其他3個就表面上嘅啫。佢係 sweet 上加 sweet。好，唔該晒。OK，thank you Aris。4號黃怡然 Lin， 佢嘅志願係成為一位富婆喎，但係 DNA 報告顯示佢容易有皺紋同有壓力致肥風險，咁佢應該要笑多啲解壓啦，定係唔笑防皺紋好咧？阿 Lin 你好，你好。嗱，頭先2位佳麗咧都係就住佢哋嘅 DNA 報告咁啊 AI 生成咗一啲問題啦。咁跟住落嚟咧 ，Lin 你嘅問題咧 AI 係根據你自己所講嘅背景嚇個人背景去生成呢個問題嘅。你話你係想成為一位富婆，咁假如你嘅美貌係能夠換取財富嘅，你覺得你嘅美貌係值幾多錢呢？好問題嚟嘅，但係其實我本身係覺得 beauty 咧係 worth nothing 嘅，但係如果 TVB 願意俾我個 offer 嘅話咧，我而家嘅美貌就worth 我嘅 salary 啦。幾多錢咧？你嘅人工係樂小姐幾多錢 show 錢啊？通常我哋會講係幾多 show 錢嘅，你幾多錢係 show 錢係幾多錢咧？係一個演出都得啊，係3000。3萬難傾啲係嘛？好似阿毛嘅 show 錢咁高，
多啲啦。啲啦，係。係哦佢都係含蓄啲，因為樂小姐喺度。唔係，大家同樂小姐都係咁傾嘅，多啲啲啦，多啲啲啦，樂小姐係。咁你覺得以我嘅美貌值幾多錢啊？思君，你望下佢個樣先啦，呢一刻。係，唔好咁驚，係。一早就唔計啦，係咪？你個答案俾咗我哋啦，唔該晒，唔該晒你。多謝。7號毛志深 Victoria， 佢係測量師之餘，仲係一名硬照模特兒。而 DNA 報告顯示佢有追求刺激傾向嘅，同時有非常高嘅痛楚敏感度。咁仲玩唔玩刺激嘢好呢？ Victoria 你好，知好。好，呢條咧係 DNA 嘅問題啊。咁啊 DNA 嘅報告咧就話你對疼痛嘅敏感度咧好高，即係怕痛啦。咁你可唔可以示範一下唔痛嘅係點樣表達出嚟咧？唔同嘅痛，唔同嘅痛，係啦。譬譬如俾蚊針啊，俾蚊針就應該唔係痛喎，似係痕多啲。不如我示範一下頭痛、牙痛、頸痛同埋腳痛啊！哦，哇！你突然間諗到咁多痛，咁複雜嘅係，係啦，好似咁後生就咁多痛嚟一次過係。咁如果頭痛嘅話，其實我哋仲可以擺埋影相 pose 嘅喎，好似咁樣。咁又係一個 pose 啦。頸痛，你係咪影嗰啲所有你都係諗住自己痛咁樣去影㗎？其實都係㗎。牙痛咧？哦，痛風咧？痛風啊，痛風就要問一問醫生意見啦。哦，佢唔問，問醫生，唔該晒 Victoria。Thank you。 Thank you。9號潘明璇 Michelle， 佢識得跳肚皮舞，又中意食 pizza。嗱 DNA 報告咧就顯示佢嘅 EQ 同埋出汗傾向咧都係好高嘅。嗱不過 TVB 嘅廠咧一向出名都係凍嘅，應該就唔使用 EQ 喺面對出汗嘅尷尬嘅。辛苦晒你啊，毛。唔該晒。Michelle 你好。Michelle，嗱呢條題目真係 AI 先問到嘅呢個題目，佢係以你個人背景去問㗎。佢話你作為一個好中意食 pizza，又中意跳肚皮舞嘅人，假如你俾一個巨大嘅 pizza 怪物追擊，你會點樣利用跳肚皮舞嚟保護自己啊？呢啲 AI 嘅問題嚟嘅。人類好難諗到呢個問題嚇，你覺得咧？我諗我會食，首先我會食好多 pizza， 食好多嘢，咁之後咧着呢件 bikini 跳肚皮舞俾佢睇。點解要食咁多 pizza 先有嗰個效果咧？因為食好多 pizza 之後咧，個肚腩一定好大，咁我跳舞佢一定嚇死，我諗佢就唔會捉我啦。哦，又不失為一個幾好嘅答案。震嚇佢啊係。其實我哋嘅 AI 除咗出問題之外咧，佢自己都答翻自己嘅問題。嗱 AI 呢一個答案咧，我覺得係答得相當有邏輯同埋得體嘅。佢話點樣用肚皮舞技巧保護自己咧？就係先用肚皮舞吸引 pizza 怪嘅注意力，然之後再用肚皮舞嘅腰部同股部旋轉去迷惑 pizza 怪物，最尾係令佢唔記得咗追自己，咁自己就冇危險咯。所以但係我覺得 Michelle 嘅答案都係非常之好。食晒啲 pizza 佢先係，唔該晒 Michelle。